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咁我哋今日就玩 Roblox 嘅 Knock Out，一隻幾出名嘅遊戲嘅。咁我琴日啦，即係星期六啦，佢就有個 Amino Builds 嘅一個更新嘅一個活動啦。咁 Amino Builds 嘅一個即係一個 hit 嘅時期咧，係由 Jandal， 即係我發現咗咯，就係有一個 Jandal 嘅一個創作者啦。其實唔算創作者，總之一個團隊嘅一個老闆喺度。佢係整 Grow Garden 嘅原始創作者嚟嘅，但係而家好似已經買咗俾人啦，買咗少少俾人啦。咁我就唔知攞唔攞，而家攞係咪攞翻啦？咁咧第二位咧就係 Sammy， 就係 Steel Brainrot 嘅一個創作者嚟嘅。喂 Common 呢個我都抽中過噶啦，所以佢就回翻啲 Ice 俾你啦，回翻啲嗰啲貨幣俾你啊，咁再俾你重抽下嘅，如果你夠的話。加上而家佢亦都有一啲 event 嘅，譬如 event 咧就係會有，呢個廳呢個 egg 我已經有咗，所以唔需要再攞，係一個算 mythical 嘅一個 egg 嚟嘅。咁咧，佢而家 event 就會有一啲今次更新就冇一個特別嘅 egg 啦，但係咧佢就會有佢就今次就更新咗一個新嘅輪盤，即係呢個 free spin 到個15分鐘再 spin 一次嘅呢個輪盤啦。咁1% 嘅彈丸就係琴日更新咗嘅。咁咧，佢亦都有更新咗呢個 egg hunt 嘅一個活動啦，就係俾你喺個地圖上揾 egg，或者喺個 map 度做啲嘢去揾 egg 啦。咁我就揾到一個 mythical 嘅 egg 啦 ，tank egg 啦，叫做 mythical 嘅 tank egg。佢個簡介就係 this will spawn in 啦。然之後就揾到個 golden metal egg 啦，同埋 timer egg， 仲有揾到一個咩 astronomy fort egg。咁咧，你儲夠嗰個 egg 咧喺右手邊都會寫你有 rewards 嘅。咁我就暫時儲就咗4個啦，所以就攞到3個 Carrot 嗰個 skin 嗰個 reward 嘅。最後6個咧就有其他，嗰個好似唔係 skin 嚟嘅，但肯定係睇唔到，因為有個 lock 掣。跟住亦都有更新咗呢一個咁嘅地方啦，就係 crab egg 可以攞到。你只要儲夠50個嗰啲貨幣咧，你就可以抽一次啦。咁我琴日抽咗一次噶啦，但琴日你撞正嗰個 event，你先會攞到呢啲呢啲貨幣啫。咁琴日咧都更新咗咧一啲新嘅 skin 啦，就係呢個 skin 啦。咁我都唔課金嘅，所以就冇買到啦。咁佢都有即係限定嘅都係。咁 Season 2啦，就係我 Season 2唔知點計嘅啦，但係總之係上個禮拜更新出嚟嘅，如果冇記錯啊，冇記錯的話，有機會錯嘅，唔肯定啦，呢個我唔肯定。如果我講錯就 comment down below 啊。咁佢就會有呢條線啦，我已經去試過全條線，即係全去到後邊成個嘢一次噶啦，所以第一個就唔係第一個，因為我已經試過去到最後一次噶啦。咁咧 flower box 咧就可以抽到呢啲嘅獎品啦。你嗰100個花粉啲貨幣咧，你就可以抽一次啦。咁而家有1950個，所以我就抽到19次嘅，所以係咯，啱啱冇玩到，然之後死咗啦。咁我哋可以講解一下呢一個最新嘅 egg 就叫 Polar egg 啦。我唔知啱啱有講到，好似未講 Polar egg。咁佢就而家暫時最新嘅一個 egg 啦，我都抽過幾次嘅，所以大部分嘅 skin 都有晒嘅。我唔知 Ox 嗰個 skin 我有冇添，我睇睇先。Ox，我有 Ox 個 skin 啦，我爭最後尾嗰兩個，即係 Epic 嗰個 skin 同埋 Legendary 個 skin。跟住我兩個 Legendary 嘅 skin 就係 DJ Galaxy 同埋 Chef。但係個問題咧 ，Chef 我知邊度嚟啦，就係 Day 7嗰時攞翻嚟啦，即係之前 Day 7嘅，而家就唔肯定啦。但係 DJ Galaxy 咧，我就唔記得佢來源嘅。但係而家咧，我嘅 Day 7咧，仲有攞到 Wizard，如果係 Fire，即係代表應該代表係好出名啦。而家暫時嘅 Day 7。咁我暫時未Day 7，所以就未攞得到啦。因為佢會重新計過，或者可能中途我幾日冇入嚟咧。因為我呢隻 game 都唔算玩得好沉嘅，即係唔算玩得特別中意啦，所以就冇得特別去留意或者特別成日入去嘅。咁最尾打得咗2個人啦，咁鋪，但係最尾我都俾1個人殺死咗嘅。咁你就會每打死1個人，打跌1個人咧，你就會攞到22 eyes 嘅。咁我就睇下呢個排行榜啦，呢個排行榜咧就係會寫咩我都睇下，冇留意算啦。咁咧你後邊咧，你喺度AFK 啦，或者可能即係 AFK， 即係你唔想玩比賽嗰時，或者可能你比完賽你死嗰時咧，你可以過呢個 practice 嘅區域，咁落去嘅 enter 位啦，就應該得噶，係啦。咁你而家 practice 可唔可以入到嗰個
坑啦，就睇下入唔入到個坑啦。咁就睇下啦，但其實唔需要撞人落去嘅，所以個人應該有啲病，有啲智障。咁係唔應該唔夠入嘅。好啦，而家玩翻最原始嘅一個模式，亦都有幾中意。我覺得最原始先係最好玩嘅一個模式嘅，我覺得啦。OK， 今次都係打唔跌啦。今次 Chef 咧，我覺得佢應該會衝埋嚟我嗰邊，或者去呢邊行嘅。所以我只要教向呢邊，應該就係啱噶啦，應該係得嘅。好啦，我哋又打低個 chef 落去啦，所以攞到 reward 嘅22 eyes 嘅，咁都係個幾好嘅一個 price 啦 ，reward 啦。卓抗波，我只要攬埋地一嚿咧，就可以好容易打低人噶。OK， 今次就我同 everyone 啦，佢正常應該會打過嚟嘅，但係我會一避佢嗰個咧，我唔想搏，為咗一避咧。我行過啲就算，唔係我好似唔想打喎，但係會自己打到自己落去呢？係會嘅自殺。仲有咩呢？贏咗 reward 就有94個 ice， 亦都有就 win 咯 ，one win。quiz 嗰度我都完成咗呢今次第二年嘅第二個 quiz 啦，咁真係仲有一個嘅，咁 pass 嗰度就會攞到一個咁樣呢啲嘅 reward 嘅，咁就係呢個 metal 同埋一個咩 metal boss 嘅就係呢度咯。好啊，今次個 map 就唔一樣，係應該都係最原始個模式，只不過 map 就同啱啱唔一樣，就係呢啲咧笠起咗上面嘅粉紅色嘅嘢咧，就先有 egg 喎，有 egg 喎，就係你可以反彈咯。嗱，我寧願全部去攞 egg， 全部攞 egg。粉紅色嗰啲係會令你反彈嘅，啱啱講到去係啊。OK， 粉紅色嘅 egg，OK，climb 咗第5個 egg 啦，我爭一個 egg 就可以攞到第二個。reward 嚟噶啦，即係6嚟嗰個啦。咁佢就話呢個嘅來源就係 This should spawn in the bubble gum。OK。咁咧講下先，上邊咧而家咧嗰啲reward 呢度咧，咁咧佢就會寫咧有 brown 其他嘢啦 ，silver 呢啲嘢啦。佢就係已經之前我係去到呢個 emerald 嘅，即係唔係 emerald， 但係之前已經去到幾後啦。但係琴日更新完之後咧，改咗另一個講法同埋另一個章啦，咁所以就成個系統改咗啦，即係重新嚟過啦。但係咧，佢有個好處咧就係咧，佢竟然咧呢一個 titles 咧，佢竟然俾你用翻之前嗰啲嘅，呢個就幾中意位咯。佢俾你用翻之前嗰啲，幾好嘅我覺得，即係最少你之前辛苦玩翻嚟嘅 title 就唔會冇咗呢一次過俾佢更新，所以做得幾好嘅我覺得。今次我覺得我哋應該係直接衝過去啦。先，等先，唔好咁急。我覺得我有機會自殺，我有機會自殺跌咗落去。冇 ，no。OK， 啱啱好下邊。正常應該行我呢邊嘅，咁我只要同我對頭撞落去就應該得噶啦。唔係會行翻中間，佢中間其實都係自殺噶啫。我想講，佢都係自殺噶。一定唔係行後邊噶啦，佢就邊度可以行？一定要行出嚟嘅，所以咁一定啊，咁應該係啱嘅，咁樣出發。Yo，OK， 直接殺死咗2個人，攞到冠軍就攞到兩次22 eyes 同埋94 eyes 嘅，亦都 win 咗一次啦。咁就幾好嘅，暫時進度良好啊。咁暫時都揾到第6個 egg 啦，其實啲 egg 我都冇特別上網查點揾翻嚟嘅。呢個模式我就唔係太中意，其實都係我麻麻地呢個模式嘅啫個，因為咧我覺得大嗰個咧係比我全民強噶，我只能講，我唔知我覺得嗱，今次你唔播你唔得啦啩，真係。嗱，我覺得打呢大嘢咧，就通常打邊好啲，唔知我覺得啊，硬係覺得打邊好啲。OK， 唔係喎，唔 OK， 唔係唔 OK， 原來係唔 OK 嘅。OK， 攞到5個 spin 啊！嗱，我哋今次可以撳 AFK 啦，咁咪就唔會加入比賽啦。咁我哋就有6個 spin 嘅，啱啱好似5個啊嘛，係咯。
啱啱5個再加埋15分鐘嗰個 free spin 就可以攞到6個啦。咁啊抽唔抽到1% 嗰個咧就睇下啦。我哋而家第一個獎品就係第一個 reward 就係150 ice， 第二個咧就即刻睇下啦。第二個係都係150 ice， 竟然一模一樣。第三個係75，亦都係最差嘅 reward 嚟嘅。俾你睇下啦，今次抽到尾三嘅，即係唔係尾三頭三嘅一個最幾好嘅獎品啦。咁就400 ice 嚟嘅，唔差，但係 OK 200 ice 都唔係最差嘅，即係都唔係頭尾二啊。咁睇下最後一個抽唔抽1% 嗰個先，都係200 ice 嘅 OK。咁爭啲就可以抽埋呢個 polar egg 啦，唔係 polar bear 係 polar egg。爭可以抽得中噶啦，就係爭好似0.03K 就得噶啦，即係30係咪啊？如果錯嘅話就 comment 啦，應該冇錯嘅。咁你就可以就 comment 一下，你哋見唔見或者你想唔想去課金去特登買呢個 skin 呢？即係買呢個乜乜 bunny 嘅呢個 skin嘅。咁我就唔課金啦，我就唔會特別去課嘅。係啦，除非第時課金我咪有機會買多啲特別嘅嘢，但係就未必係今次呢個特別嘅 skin 啦。亦都你哋可以 comment 一下你哋有冇揾晒全部嘅 egg， 即係總共12個嘅 egg 嘅。咁應該暫時應該冇人會抽中咁快啦，係咪先？所以就係咯，呢個亦都係另一個新嘅地圖，呢個唔係新嘅地圖，上次 admin 表即係上個禮拜已經有噶啦，唔係今個禮拜。OK， 反彈。呢次我係唔係好中意嘅，唔係好中意特登打喺呢個地圖。我通常都係等人哋去反彈，自己殺自己嘅。呢個就我幾中意嘅位啦。咁唔知大家係咪真係同我一樣咁中意呢個玩法啦？咁可能我哋玩到2鋪或者1鋪我就差唔多噶啦。呢次，因為我哋可以等下次更新先再睇下其他功能啦。OK， 暫時其實我係中意之前後邊嗰個位嘅。之前呢，隻金一開頭呢，後邊嗰個唔係一啲 practice 嘅地方嚟嘅，係嗰啲俾你玩一啲 obby 去抽攞一啲新 skin 嘅。咁我就幾中意啦。佢之前攞個 skin 我都有嘅，就係呢個好似 epic 嘅呢個 rainbow skin 啦。咁而家就唔知唔攞啦，但係而家應該冇啦，應該轉翻我唔肯定啦，我講嘅啫，錯就 comment 啦。嗱，呢個就值得搏嘅，我覺得呢次應該搏得㗎，我諗呢次應該係搏得㗎，係咯，搏得㗎啦，今次 OK good。唔係喎，high 邊啊，爭啲啊，爭鬥落去，但係啊，我哋亦都儲齊 ice。去抽呢個嘅 polar egg， 睇今次收唔收到最勁嘅1% legendary 或者 crazy bear 都知。2.35 其實唔係就夠嘅咩？佢係咪又 bug 咗咧？我就唔知啊。咁我上面可以睇埋佢嘅 update 啦，呢個位嘅 update 9應該係最新嘅暫時。就係咁啦，大家可以睇下嘅，我都唔知噏乜嘅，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嘅。好啦 ，OK ranking 呢度 ranking 我唔知點計出嚟噶，但係等先 climb silver fox skin， 我冇睇錯 climb silver fox skin， 咩係 silver fox skin？silver fox skin 呢個係 silver fox skin， 點嚟㗎嘛？唔知點嚟嘅其實。大家有冇睇過咧？近排 YouTube 咧有 shot， 唔係近排之前咧都有，即係佢 shot 嘅一個音樂就係話咧，呢個係通常都用呢隻 game 就問你咧，呢個係一個乜嘢嘅技術啦，然之後佢就話。呢個唔知乜嘅技術，然之後最後尾就加佢英文粗咩？唔知咩
然之後就 stupid 乜乜乜乜嘅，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咁嘅 short 呢個聲音？如果第時都可能會出一個差唔多嘅一個 short 嘅聲音，因為嗰個呢真係可以稱為流量密碼，總之好多人睇通嗰啲 short，加上我幾中意，其實幾好睇，確實，亦都我係先被 Ghost matched，已經第一個被炸死啦，呢次應該得啦啩。OK， 係抽到啦，今次真係抽到啦，我哋係時候查查抽中啲乜先。係用一個 Ox Rare 係好啱一個 common 嘅，但亦都係有噶啦，所以就回翻587個 ice 嘅。咁其實呢個系統都幾好嘅，最少回翻你少少啦。但係要睇下你抽中啲乜咯。如果抽中咗一啲 common 咧，你抽多次咧，你就唔會有咁多咯，可能400幾都回翻。但係抽 rare 抽咗2次就會回翻500幾俾你咯。咁係噶啦。咁今條片都差唔多啦。睇完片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下條片再見，拜拜。